大家成日都驚嘅粒子植入之後，會唔會係一種放射性物質？會唔會造成環境污染或者對其他人有輻射傷害？我哋一齊睇下呢個劑量，呢個係我哋用咗量射線嘅個人計量儀。我哋見到而家完全係本底狀態，即係話喺正常嘅射線嘅環境下嘅一個狀態。而家我哋行埋去病人身邊睇下幾時開始顯示，行到呢度，佢依然都唔係咁明顯，個肚仲係跳動緊，只係好微細嘅跳動。如果我哋再貼近咗病人呢，可能部機就會顯示警報，警報即係話射線已經明顯有散射出嚟。我哋繼續行埋去，貼近呢個病人放0.7嘅離子之後呢，我哋見到佢貼近嘅時候呢，大約離病人個病灶有60公分左右就見到有警報，即係話呢個射線呢都唔係話危險度好高。只不過係話已經可以測到明顯高過本底嘅一個散射線。咁呢個狀態對人會唔會有傷害呢？短期內係冇任何影響嘅，因為咧佢要靠長時間積累先至會產生一定嘅劑量積聚。如果冇得積聚咧，其實射線係好安全嘅。你睇下，離開呢度咧就冇嘅，冇咩特別，已經進入咗本地狀態嘅，即係話一啲射線都過唔到嘅呢度。所以而家嘅射線其實好低，再加上呢種射線咧能量特別低，穿透力又特別弱，對生物嘅影響都好細，所以係非常安全嘅。